真係好靚，唔係講笑嘅。嗱，呢啲係細草嚟㗎，係咪？係呢個係中嘅，呢個中草你睇下幾大幾靚嘅。但係我建議你買大草啊，因為大草咧有好多意外嘅驚喜啊！嗱，俾你睇下大草，因為大草咧佢肥美金黃，嗰個含量好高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佢好肥嘅，你睇下條草，睇唔睇得到啊？係啊，好肥，睇唔睇得到啊？肥嘟嘟嘅。我咁樣，我今晚咧我賣多20份，20份賣完咧我就聽朝朝頭早阿梁仔就去拆草。咁我聽日咧我就如果嗰個姐姐要連上嚟嘅我就開播，唔連上嚟嘅咧我就唔開播啦。咁咧我就後邊咧我只會賣乾草嚇，我只會賣乾草。我7月份咧我應該去拿曲嘅，咁就我而家想你哋有興趣嘅，你可以問下我，我都可以答你。因為呢個係5200米以上嘅高山雪草，你話想買多一份，因為已經係蟲草嘅尾季啦。而家蟲草嘅尾季後邊嘅蟲草咧。挖到靚嘅就係靚嘅，唔靚嘅我哋都冇辦法上噶啦，應該唔上啦啊！點真假？我想要啊，我哋想要一份啊，我正話唔夠錢啊！你而家買嘅，你而家我想問下你抵抗力可以啊？食新鮮嘅蟲草啊，特別係而家我哋啲老豆老母已經年紀有幾大啊？我唔知你老豆老母年紀有幾大啊？我老母咧，佢係70幾歲噶啦。咁大家都知道我老母情況咩回事，佢已經食咗4年嘅蟲草啦。你俾佢睇睇我買咗幾多蟲草？我係買啊，我買咗乾草，亦都買咗3盒嘅仙草翻去。因為咧，我媽食，我阿媽可以續命，咁你哋食咧，你哋可以養命，養命。因為蟲草喺高海拔嘅地區咧，佢污染少，佢喺雪水之中咧，佢可以助脹成長，佢有一份生機喺度。我希望咧就將蟲草嘅生機咧就轉過去俾我阿媽，希望我阿媽健康咁樣嘅生活。嗱，咁我哋呢個咧，嗱，你想要一份係咪？你想係啊，你自己可以因為我之前刷你嗰個視頻咧，有一日你咪坐喺你阿媽個車尾嗰度嘅，我見到佢面色好好㗎。係啊，我老爺佢近排踩單車啊，踩2步去下個面都白晒。嗱，我再講啦，我哋咧蟲草咧係要成條食㗎，草同埋蟲咧我哋一齊食嘅。你哋知唔知點解啊？你哋知唔知點解啊？你哋有冇人知蟲草佢係可以兩面食嘅？係因為咧，我哋嘅蟲草咧，佢上邊係陽，下邊係陰。咁佢咧輪迴咗我哋嘅春夏秋冬啊。咁我哋嘅春夏到咗我哋呢個夏季，佢就變成咗一陰一陽嘅蟲體同埋草頭。你全部食晒咧，佢就可以調節你哋嘅陰卯陽卯。你聽過道家嘅啦嚇，道藏經入邊咧就稱之為我哋嘅9大仙草之一，就係呢個啦，免疫差嘅。有啲嘢係唔到你唔信㗎。點解我哋嘅蟲草可以貴過黃金嘅咧？點解佢可以一直咁貴，但係咁多有錢人同埋有病嘅人佢都食嘅咧？咁而家我哋已經個個都有能力啦，有好多嘅養生嘅人，點解佢都會食呢個蟲草嘅咧？就係因為佢希望我哋健康咁老去，希望我哋越老嘅人咧個生機都會慢慢地係慢慢地流逝，而唔係因為疾病而流。好靚，真係好靚，唔係講笑㗎啦。